東人啊，屋企最快手嘅下飯菜排第一嘅係咩咧？由落鑊到上點唔使5分鐘，就係豆豉鯪魚炒油麥菜。今日教你3個技巧，香脆唔膩，比酒樓大廚炒嘅仲好食啊！今日搞一個大家都耳熟能詳嘅懶人菜，豆豉鯪魚炒油麥菜。咁我今日準備咗一豆豉鯪魚啦，咁我又有啲油麥菜，咁啊簡單料頭就係拍蒜就 OK 噶啦。咁首先咧就我要將個豆豉鯪魚鋥開佢先，大家咁樣將佢鋥開佢就 OK 噶啦。當面嘅又可以斬開佢都冇問題噶嘛。好啦，而家我燒紅隻鑊，爆一爆蒜頭先。爆後嘅蒜頭，將啲豆豉鯪魚擺埋落去，跟住倒埋落去油麥菜去炒佢。豆豉鯪魚就偏鹹嘅，咁啊變哥落翻少少味調一調佢，落翻少少味粉啦，少糖啦，少少蠔油。好啦，我哋見到啲油麥菜變綠啦，跟住咧就軟身啦，咁佢就可以出鑊噶啦。炒得太耐，佢會咧就會出水嘅。因為一個家庭炒法就係唔使打芡嘅。好出鑊，哇！呢道菜油麥菜脆嫩，豆豉鯪魚鹹香，送酒送飯都一流嘅一道菜，大家一定要學起身啦！呢一鑊清潤到入胃，鮮甜到醒脾，飲完唔止解渴，連成日嗌攰嘅老細都話精神咗啊！天時熱，咁啊今日健哥整一個水瓜白貝浸雞，水瓜就大家耳熟能詳啦。今日健哥用一隻水瓜，咁就首先將8隻青，咁咧就去浸嗰個雞嘅，有湯飲啊，又有餸食喎。好啦，咁啊健哥今日準備咗半隻雞啦，2條嘅水瓜，1斤白貝，咁啊少薑片，咁啊擺少少胡椒粒就去浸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專將個瓜去處理一下佢，咁喺屋企咧就一定切滾刀先好食嘅。好啦，咁啊滾呢個湯之前，首先要將個雞撈底味佢，醃一醃佢，等個雞肉更加咁嫩滑嘅。擺鹽啦，擺少糖啦，少少味粉，加翻少少生粉，仲要燒酒啦，再加翻少少花生油，撈到佢起膠，跟住靜止佢幾分鐘就 OK 啦。首先咧就會浸一浸個白貝水，啊，我已經提前洗乾淨佢啦，啊，將個提前焯開咗佢先。好啦，而家焯開咗佢，咁我連埋啲浸白貝嘅水一齊撈翻起佢先。喺屋企啊，好多人都唔知點將個水瓜點樣處理，咁而家個健哥先教大家點樣處理。好啦，燒緊隻鑊佢，將薑片爆一爆佢啦，胡椒擺埋落去。好啦，我哋將個水瓜擺落去，烤佢，烤佢，跟住我哋再灒水。好啦，咁啊等佢滾咗，將我哋呢個白貝同埋白貝嘅湯一齊擺埋落去滾佢。如果滾咗1分鐘之後，再將雞擺埋落去，慢火浸熟佢就 OK 啦。唔夠嘅味嘅話，我哋調一調，放翻少鹽去。好啦，雞浸佢1、2分鐘就 OK 啦。而家可以翻火，浸一浸佢。而家上煲，如果大家想再煲耐少少，開翻少少火都 OK 嘅。再想香少少嘅，咁我哋擺幾粒葱花落去啦。如果你唔中意食葱花嘅都冇所謂。一碗清清甜甜嘅水瓜浸雞已經滾到啦。咁啊，連個試翻啖先。
哇，鮮甜到冇朋友啊！你睇水瓜咬落去，非常之養清爽，雞肉嫩滑，非常之鮮甜。如果喺屋企想整一啖咁靚又清甜嘅湯，記得跟住健哥方法去做啦。夏天冇胃口，健哥用2種食材打開你嘅食欲，魚腩嫩滑又唔散，酸菜吸晒啲魚汁，煮完啊小朋友啊都爭住食。今日健哥啊教大家煮一個屋企超下飯嘅家常菜，酸菜炆魚腩啊！魚腩係嗰個家庭人都中意，你知啦，水飯一流啊嘛。今日健哥準備咗1啲魚腩啦，咁我仲有啲酸菜啦，酸菜有好多種，咁啊今日健哥咧用一種係冇葉嗰種酸菜，咁啊食起身更加爽。如果你中意食有葉嘅，你都可以買有葉嗰種酸菜。好啦，咁啊準備簡單嘅薑片啦、蒜頭啦、辣椒啦同葱，咁啊最有必要嘅時候有啲胡椒。咁我而家首先就將嗰個魚同個酸菜處理下佢，好啦，魚切開咗，咁啊健哥而家先煎一煎佢落少底味，即係鹽啦、啲糖、啲蠔油、啲乾生粉，好啦，落少油，咁啊撈一撈佢先，均勻咁撈一撈佢。咁咪醃佢5分鐘，趁住醃魚嘅時候啊，健哥處理一下個酸菜。健哥將啱啲洗乾淨切好嘅酸菜咧，而家攞去效果學下落佢。學酸菜有咩好處咧？將佢酸菜嘅水分孭出嚟，食起身咧酸菜更加嘅酸爽，比較好嘅水分，食起身有啲爽嘅感覺。佢知道酸菜先可以試一試。如果個酸度適合大家嘅就可以啊，太酸嘅有特登少啲糖。我到最後就將啲油啊爆一爆佢，好啦就 OK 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將個魚煎一煎佢，煎一煎佢再燜。擺落去煎先嘅啦。煎到定一定型，我哋再反我一煎佢就 OK 啦。炆魚就唔需要一次過煎熟嘅，我哋再慢慢先再炆一炆佢入嚟，就更加好味啦。打爆蒜頭薑，咁健哥炆嘢咧就最中意將啲胡椒擺喺一齊就爆。阿仔食咗嚟啦！好啦，而家調一調味，我一分佢，將個魚腩擺埋落去。燜佢3分鐘左右，等佢啲汁收攏咗下就 OK 啦。好啦，啲魚燜到熟啦，咁我哋擺埋啲葱同埋啲辣椒片落去，再落翻個三文魚，包個沙汁佢。好，落翻少啲油就 OK 啦。將燜嘅魚分好啦，睇健哥。豬肉嫩滑，吸晒酸菜味，哇！小朋友都撐住食啊！夏天啊，食呢道菜啊，比大魚大肉啊過癮10倍啊！但好多人炒聖子會老會腥，今日健哥教你點樣做啦，比豆腐仲嫩滑啊！今日健哥啊，一個有少少貴氣嘅菜，就係露筍炒聖子啊！咁啊，聖子咧就係健哥今日揀咗嘅竹
竹你嘅小聖子。咁如果你中意食好啲爽啲嘅，你可以買嘅竹聖子啦。今日準備一斤咁嘅健康提將個蘆筍攞包我洗乾淨就 O K 啦。咁蘆筍佢最精華嘅部分，好啊！我如果有少少會提前刨咗佢，咁咧就可以食起身就唔會老啦。咁將個蘆筍就擺一個刀先，蘆筍一定要打斜切，唔單止好睇啦，加上佢嘅食出嚟嘅口感亦都比較好嘅。好啦，你分啲味就叫啦，咁樣就好似簡單切到個蘆筍啦 ，O K 啦，係好似我睇下。而家我哋準備開炒，而家我準備一個聖子先，聖子咧就會比較軟滑嘅，所以我哋操作過程中唔可以過多咁去煮佢，拖水佢啦，因為我本身係熟咗啦。呢個聖子拉油嘅時，大家要注意啊，一住一入佢彈出自己啊。我將少嘅紅油啦，我將個聖子爆一爆佢，爆一爆佢就盡量要油啲嘅。煮呢個蘆筍亦都係要快手快腳，用少啲水，加啲鹽，煎一煎佢。你話將個料頭爆一爆佢，啊！一道比較矜貴嘅海鮮家常菜，咁啊，結果試一試佢先。聖子鮮甜，再試一試個蘆筍先。跟住講，我哋下年整呢個菜一定好食，請客都有台面啦。黃皮嘅酸甜，配上排骨嘅鮮香，整出嚟嘅鮮味啊，一揭櫃啊，香味直衝上天啊！今日健哥啊，用一個應季嘅水果黃皮嚟整一個排骨，咁啊就健哥就將佢擠咗核，剁一剁碎佢，咁啊準備咗個排骨，咁啊仲有啲薑蒜嘅，咁啊先咧就將個排骨攞去醃一醃味佢啦，落少少酒啦，少少蠔油、鹽、糖。雞粉落少少生粉嘅，好啦，咁我哋將個蒜薑亦都擺埋落去啦，將黃皮亦都擺埋去，我哋而家撈勻佢，擺落去碟佢蒸佢12分鐘就 OK 啦。哇！一道黃皮蒸排骨，夏天冇胃口食飯，整一道菜食，非常之唔錯啦。飯都熟咗2碗啦，酸酸甜甜，甘甘甜甜，呢個菜非常之好，記得喺屋企煮起身啦喎。夏天冇胃口，一碗黃皮排骨湯，消暑開胃，飲完啊，成個人都醒晒啦。而家個季節啦，又到食黃皮嘅時候啦，喺屋企太多黃皮食唔晒，點算咧？咁啊，健哥今日教大家煲個黃皮排骨湯。排骨湯同埋黃皮一齊煲，哇！呢個感覺大家知道非常之清新嘅，開開胃胃。咁今日健哥準備咗1斤排骨啦，半斤山藥嘅，咁啊有啲蓮子啦、無花果同埋蜜棗嘅，咁少少薑片咁樣，咁準備一個黃皮，應季嘅黃皮。咁就首先就健哥就要摘啲黃皮，將佢個核去一去佢先，咁洗一洗佢，咁就再去煲呢個湯。黃皮係垂直燜，咁佢嗰啲皮咧就唔會爛㗎啦。
黃皮咧太多積聚嗰啲塵啊，各方面嘅嘢嘅，咁我落啲鹽啦，落啲生粉，落去清洗一下佢嘅，有啲雜質清洗咗佢。因為黃皮嘅核啊比較苦澀，咁啊健哥就先將啲核擠咗出嚟，嗱喺度打個十字，將啲核就咁擠咗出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啲黃皮核擠晒出嚟，黃皮核亦都係有一個好處嘅喎。如果大家呢度強飲聲，你可以煲水飲，亦都可以解決你呢度嘅問題嘅喎。好，咁而家啤一杯水，我要開始煲湯。好啦，所有材料準備好啦，咁啊而家健哥準備一煲水。咁我哋首先擺啲薑啦、蓮子、無花果同埋蜜棗，啲排骨，將啲淮山一擺埋落去。我哋將個黃皮一齊擺埋落去啦，滾起咗之後煲佢45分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哇，煲滾噶啦，咁啊擺粒杞子落去，一個黃皮排骨湯就煲好啦。咁咧就放翻少少鹽，佢就 OK 啦。整翻啖試試先。哇，呢個湯啊，好適合呢個夏天飲。平時大家攰大賴嘅，煲起身啦。點解人哋煮嘅餸又香又惹味，你煮嘅餸就騷到頂唔順？唔關買咩料事，係你不少關鍵一步。夏日炎炎啊，今日健哥用一個南乳黃皮醬嚟炆一個番鴨，喺屋企送飯送酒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健哥準備咗半隻番鴨啦、薑啦、蒜啦，有冬菇。咁啊就有陳皮嘅，咁啊有啲葱倒，咁咧就首先今日好簡單，用一隻醬就可以解決喺屋企調味料嘅麻煩啦。咁啊就好啦，而家健哥開始去處理鴨佢。好啦，咁啊健哥先將鴨醃一醃佢啦。喺家庭裏邊咧就冇話咁複雜嘅。咁啊首先落啲底味，落啲醬一齊撈一撈佢，再去燜佢。擺啲鹽啦，擺啲糖嘅，少紅油。咁我哋擺翻少少南乳黃皮醬。少生粉啦，咁啊將隻鴨先撈勻佢，醃一醃佢，咩啊？撈出嚟嘅色澤嘅南乳嘅香味同埋黃皮嘅香味已經融入晒喺度裏邊啦。撈勻佢，咁我哋醃佢10分鐘。咁好啦，呢個時候開始爆料頭。再將啲蒜頭擺落去，而家我擺隻鴨落去一齊煎。所以更加香，我將啲蒜頭、薑擺埋一齊落去，爆咁上下，咁我灒啲酒落去，落水。咁我哋燜啊，擺埋啲陳皮，擺埋嗰啲冬菇一齊落燜嘅。燜起咗之後，我哋再擺入100克南乳醬落去，一齊燜佢，再燜佢10分鐘就夠腍就 OK 啦。好啦，時間到啦，睇下燜下個效果點樣先。咁啊，健哥整翻嚿試試先。呢隻南乳黃皮醬配埋啲鴨燜，一定係惹味嘅。咁啊，大家喺屋企按照健哥方法去燜起身咯喎。